Hello，大家好。咁啊，廣州咧呢個城市咧都有超過2000年嘅歷史㗎啦。咁啊，廣州咧佛教都有俗稱嘅四大叢林喎。咁啊，分別係呢個光孝寺啦、華林寺啦、海桐寺同埋今次去呢個六榕寺啦。嗱，咁呢個六榕寺咧最出名係咩咧？第一就係榕樹啦，第二咧就係呢個花塔啦。嗱，咁我哋都講一講呢個六榕寺嘅歷史啦。咁呢個六榕寺嘅前身咧就叫寶莊嚴寺。咁啊，根據喺邊度出處咧？原來就喺呢個唐朝嗰時咧，有個叫王勃嘅文學家，佢就寫咗篇咧叫《廣州寶莊嚴寺舍利碑》。咁呢個寶莊嚴寺咧，就即係呢個六榕寺嘅前身啦。咁啊，碑裏面講啲咩咧？就講晒成個歷史㗎啦。咁啊話咧，呢個寶莊嚴寺咧就起喺呢個南北朝時代嘅宋朝。咁呢個宋朝就唔係之後嗰個趙匡胤個宋朝，係啦。呢個就係南北朝得一半嘅中國嘅啫。嗱，咁啊到呢個梁朝嗰時咧，又經歷咗啲時間啦。咁啊出咗好出名嘅皇帝叫做梁武帝啦。咁啊梁武帝咧就係非常之虔誠佛法嘅。咁佢聽到咧呢個真臘啊，真臘咧就應該係咪即係柬埔寨？應該就柬埔寨咧，今天嘅柬埔寨嗰個地方咧就有呢個佛嘅舍利子喎。咁啊佢就派咗佢個一個法師咧，就去呢個真臘嗰度咧，就求呢個舍利子翻嚟。嗱，咁啊經過3年嘅旅程咧，呢個壇羽法師真係不負眾望，就請咗啲舍利子翻嚟。哇！咁啊翻到嚟就喺呢個廣州嗰度上岸啊嘛。咁呢個梁武帝好高興喎，就覺得哇呢個係一件大盛事咧，咁就落咗 order，就叫佢嘅廣州刺史咧，就喺呢個廣州咧就起一座舍利塔嚟供奉呢個佛嘅舍利子啦。咁啊原本呢個樣咧就唔係咁樣嘅，就係木造建築嚟嘅。咁啊起嗰時咧就覺得，因為當時呢個六榕寺個距離同呢個珠江咧就冇而家咁遠嘅，當時嘅距離就好近咧，掘下時咧就發覺有啲地下水啊嘛，咁所以咧起嗰時咧就有特別咧，就喺下面個底嗰度咧捉咗咧，即係圍捉咗咧9層嘅井喺個下面，即係圍住9個圈咁樣啦，類似。嗱，咁啊經歷咗好多年之後咧，就去到呢個咧北宋嘅瑞恭2年咧。重修咗之後咧，就叫做正慈寺。咁好遺憾咧，嗰時就有一場大嘅火咧，就將呢個塔同呢個寺廟都燒毀晒啦，陰公。咁啊，直至咧過多差唔多100年之後咧，就到呢個北宋嘅元佑元年啦。嗱，咁啊到呢個廣州南海人咧林修喺翻呢個地方咧，就起翻個塔啦。我哋要係啦。咁佢起塔嗰時咧，因為都經歷咗100年咧，好多雜草生晒啊，即係具體個原本個塔嘅位置喺邊都唔知。佢哋係咁清理翻現場咧，就清理翻底嗰度咧，就揾到呢個咧九層嘅古井啊嘛。就之前話因為要避免嗰啲地下水滲入去個塔嘅地基咧，就起咗呢個九個古井噶嘛。咁揾到呢個古井個地基，咁啊再清理嗰時咧，又發現咧，原來喺個中間咧就揾咗個頂喎，個頂裏面咧就原來咧就係擺咗呢個佛骨嘅舍利啦，同埋有啲寶劍，有3把寶劍，同埋有一塊鏡喺裏面嘅。咁佢原封不斷清理完之後咧，原封不動就擺翻喺原處，就喺呢個地基度咧就起翻而家我哋見到呢座花塔啦。咁啊，今天咧我哋喺廣州見呢個花塔咧就係咁個樣㗎啦。咁呢個塔咧就起於呢個北宋嘅。即係之前嗰個用木做建築咧，就已經燒咗就冇咗㗎啦。嗱，咁啊講翻佢由初劉宋嗰時叫寶莊嚴寺，到宋朝嗰時咧就改名叫做正慈寺。咁啊到今天咧，我哋叫佢做六榕寺。咁啊點解叫六榕寺咧？嗱，個答案咧就喺個門口嗰度有對聯提到嘅，就一塔有碑劉博士。六榕無樹記東坡啊嘛，呢個東坡就係邊個啊？即係蘇東坡咯。嗱，話說當日咧，呢個蘇東坡就途經此處啦。咁啊，啲僧侶咧就聽過佢嘅大名噶嘛，咁啊請佢入嚟咧留啲墨寶。咁啊，蘇東坡咧就行咗呢間寺廟，行咗即係周圍睇下啦，
就發覺有6棵好靚嘅榕樹喎，所以佢就寫咗啲親筆寫咗呢個綠榕呢兩個字啦。嗱咁啊之後咧，啲人就因為呢兩個字咧，就開始叫呢個寺廟就叫綠榕寺啦。嗱，我哋睇翻呢個綠榕寺，查實就唔算好大嘅。咁啊入到去呢個天王殿啦，咁啊會見到笑口常開嘅彌勒佛啦。咁呢個彌勒佛啊，即係我哋嘅未來佛啦。咁啊，通常啲寺廟都係佢做門口嗰個嘅。咁啊，然之後有4大天王。嗱，咁啊比較有趣啲嘅就係咧，原來咧元朝、明朝、清朝之後咧個4大天王裏面呢個北方多聞天王咧，通常就係揸呢個傘嘅，即係一把遮啦。咁啊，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呢4大天王係風調雨順啊嘛。咁但係原來咧喺呢個唐宋時期個呢個北方多聞天王個造型咧，就係唔係拎把傘嘅，係拎手持一個寶塔咯，即係而家呢個咁嘅造型。咁我唔知係咪特登係話要保護呢個塔。咁啊，彌勒佛後面咧有呢個韋馱菩薩，但麻煩啲咧有呢個玻璃咧都幾難影咯。咁啊，最滿意就係呢一張。咁呢個塔咧今日就唔可以上去嘅。以前咧聽我舅父講咧就可以上去嘅，咁佢都上過去上面咯。咁佢都同我講咧，文革嗰時咧就因為好多人被批鬥啊嘛，咁啊好多人咧即係間唔中都有人上去嗰個花塔嗰度頂層咧就跳樓跳落嚟自殺嘅。咁啊同埋佢都講過咧，喺個塔頂嗰度咧就應該有啲佛嗰啲石刻嘅。所以呢個塔咧就唔係以前就叫舍利塔啊嘛，而家就好似叫做花塔，專稱花塔啦。查正確名稱嘅應該叫千佛塔咯，好似叫。嗱，咁我哋行過少少咧就係呢個大雄寶殿啦。咁啊，裡面有3尊大佛咧，就係呢個橫三世佛，係住於呢個清朝初年嘅，係呢個平南王咧尚可喜住嘅。原本就唔係擺喺度喎，原本咧就係擺喺上一條片嗰度，就喺呢個大佛寺裏面嘅。咁啊，文革嗰時咧，呢3尊大佛咧就好遺憾地，咁啊原本咧就將佢咧拆咗，就諗住用咗佢嚟住其他嘢嘅。但係好彩咧，之後就救得翻喎。咁啊，將個佛像咧重鑄翻佢。咁啊，今日咧我哋見到個模樣咧就係咁樣噶啦。好，咁我哋亦都去另一邊望下啦。咁啊，另一邊咧有呢個觀音殿，係呢個1988年重建嘅。咁啊，裡面咧有一尊咧好高大嘅觀音像，就高4米，重5噸嘅。咁呢一尊個觀音像咧就住於呢個清代嘅康熙2年1663年嘅。嗱，咁啊，觀音殿旁邊嗰埲牆嗰度咧，向外面咧就好多呢啲咁嘅歷朝歷代嘅觀音作品嘅壁畫，係咪啊？即係應該係複製品啦，當然係。但係最麻煩咧係黑色咧又反光咧，即係變咗都幾難影咯。咁啊，影啲當係參考下啦。咁啊可以睇到歷朝歷代個觀音嘅造像嘅形象開始變化萬端啊！嗱，除咗啲壁畫之外咧，原來仲有一尊咧明代鑄造嘅觀音銅像，高1.5米嘅。咁啊，擺咗呢個宏法殿裏面。咁啊，睇下你好唔好彩咧，當日有冇人喺裏面啦？如果有開咧，你可以入去睇下。不過就裏面唔可以影相嘅。嗱，睇見呢棵榕樹咧，我就諗下，仲有幾多棵榕樹留翻喺度咧？綠榕寺啊嘛。咁啊，今天咧仲有2棵剩低喺度嘅。咁啊，前面呢個咧就係呢個寶榕亭啊，裡面就供奉呢個咧藥王菩薩。嗱，咁啊，呢個藥王菩薩咧就出自呢個《妙法蓮華經》裡面嘅23品，就叫藥王菩薩本事品啊。嗱，咁我哋尾站就嚟到呢個六祖堂睇下啦。咁啊，裡面供奉呢個禪宗六祖慧能大師嘅。咁啊，呢個造像咧應該係住於呢個宋朝嘅。咁啊，慧能咧佢個金身就應該喺呢個廣州肇慶華南寺嗰度嘅。嗱，咁啊都睇到七七八八啦。咁啊，呢個綠榕寺隔離咧就係呢個光孝寺，咁啊一定要都要去一去啦。咁啊，下一次咧我哋就話光孝寺見。